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綠茵快活咕碌。如果你第一次嚟到我個頻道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開埋鈴鐺個通知，同埋幫手分享條片，唔該晒。綠茵快活咕碌，我哋招收谷友啦，詳情可以去到說明欄入邊嘅連結，撳入去睇下啦。大家好啊！久違嘅五班暗馬，因為之前2期咧都冇五班賽事嘅。講翻今次先，今次呢就11月20號星期六嚟嘅喎，跑呢個11場賽事，草地呢就跑呢個私家山跑道，咁但係頭場呢仲安排翻跑10場賽事嘅開跑時間，所以都係跑1點。咁我哋今次講嘅五班賽事呢，就係頭場5班嘅1400米嘅。咁今次5班2場呢都係1400，咁可以大家睇完呢場嘅賽果呢，再去稱一稱第3場5班1400嗰幾隻馬啦。咁所以到最後呢，我就揀咗2號嘅旋風傳奇啦，6號嘅飛躍凱旋，同埋拖翻1號嘅線路萬里嘅。咁點解要呢3隻馬呢？先講下嗰隻旋風傳奇先啦。呢隻馬今季呢，其實一出加個眼罩呢，就跑咗個第2嘅，當時呢，就輸俾星運笑着，僅僅輸個短頭嘅啫。咁但係之後換咗巴道跑呢，因為均速攬返嚟，叫做跑咗個第6。其實今季呢，佢跑咗5場，除咗泥地嗰場佢係冇獎金之外呢，其他4場都有獎金嘅。咁輸多咗場1400之後呢，咁仲走咗去跑咗2場谷草1650添，即係雖然都唔上名，咁但係一樣係有獎金名次嘅。咁分數呢，減到落嚟5班啦。今次用到幾人安，又俾佢抽翻個內檔。始終呢隻馬呢，上季喺呢個路程係攞2 win 嘅。睇下換幾人安落到嚟5班嘅差距會唔會可以喺呢度贏馬咯噃？飛躍凱旋呢，其實今季轉咗過去貴福特馬房之後，第2場就贏啦。當時呢，就即刻轉開篷眼罩嘅。咁但係贏完之後呢，隔咗3個禮拜想再跑，咁但係發現心臟問題，嗰場賽事係退出咗。咁但係雖然而家 check 得好嚴謹，心臟問題，咁但係佢又唔係心律不正咁樣。咁好啦，之後好快復翻課，正常再操練翻，狀態都係繼續保持住嘅。田泰安繼續跑，又有幸俾佢抽到個3檔喎。咁睇下會唔會交到呢隻馬轉馬房之後嘅第2場頭馬啦。至於1號嘅線路萬里呢，呢隻馬其實今季呢跑咗3場，跑咗2 win 一個第4，都係喺呢個5班嘅1400米嘅。雖然係潘頓跑，但係準成今次呢攞住個9檔，跑到而家都未贏嘅馬。但係佢呢個情況呢，就有啲似啱啱星期3頭場夜晚嗰隻暴風雷啊，即係佢會跑呢個路程會近，經常上名，就係爭少少贏唔到。但係潘頓騎佢又會係熱門，所以呢啲馬呢，就唯係拖腳嘅。今次仲係9檔添，咁拖翻腳冇壞嘅。今次5班呢，我就揀咗呢3隻馬嘅。好啦，今次就好快咁講住先。大家記得啦，聽日星期6呢，就贏多啲。小妹呢，因為聽日就有啲事，同唔到大家一齊傾馬仔啦。咁唔緊要嘅，我哋星期2再見。因為好快，星期2又跑呢個谷草夜馬啦。希望大家聽日贏多啲。多謝晒大家嘅收睇，拜拜。
最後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歡迎留言問馬仔，我哋下集再見。